齊搭的士。你放心啦，遲啲我會剪翻條片俾大家睇噶啦。出發西貢。而家嚟到西貢都好天啦，都唔係話特別差。希望今日可以開開心心咁去玩。早晨，早晨。八成味道係嘛？早晨，早晨。係點啊？咩啫？
係 Eric， 唔係 Eric 啊！你俾一錢幾帶底褲嚟啊？